大家好啊！咁咧，我哋就開始咗為期10日啊嘛嘅 road trip 啦。咁我哋由溫哥華出發啦嚇，第一站咧就去咗呢個 Abbotsford 嘅 Costco 入啖妖啊，跟住買箱水咁樣啦嚇，跟住就出發。依家咧嚟到一個叫 Merritt 嘅城市，咁冇乜嘢嘅，就係因為喺 Abbotsford 揸2個鐘。就唞一唞，就嚟呢度食個 A&W。第二站呢，即係一陣間呢，我哋食完呢，伸展完之後呢，就會去呢個 Kelowna 係啊。我洗埋食晒啲碗碟，我自己洗。好啦，揸咗好耐，終於嚟到 Kelowna 啦。Hello，我哋已經嚟到 Kelowna 啦。我哋呢嚟咗 Kelowna 嘅第一站呢，首先去咗 Airbnb 放低啲嘢，跟住依家呢，我哋就去咗行一個小山。咁啊，全長呢4.2公里啊，我哋而家行咗少少啫，行咗0.6公里。依家嚟到呢個少少嘅觀景台，睇緊呢個 Okanagan 嘅湖啊。平時喺溫哥華咧都好似好少咧上到啲碌溝咁樣，會睇到一大片湖，跟住仲有啲 city 景咁樣。今日天氣咧唔算話好熱，但係又唔係咧，又唔係話涼嗰啲啊。而家行咗少少咧都流晒汗咁。我哋一陣準備咧就再行上啲攻上去最頂啊！咁呢個叫做 Apex Trail 啊。我哋一陣上到去再同大家睇下風景。好啦，我哋幾經辛苦呢，就上到嚟呢個 Kelowna 嘅一個叫 Knock Mountain 嘅 Apex 啊頂啊！咁就見到成個 Kelowna 嘅景色啊，哇！有個咁大嘅湖啦嘅地方真係好正啊！好啦，我而家行遇到落狗屎啊！喺落山嘅時候落狗屎，哇，好大鑊啊！好啦，嚟到 Kelowna 嘅第2日啦，朝頭早呢，我哋呢起身食咗早餐之後呢，就揸上去一個山嗰度啊，想去行山啊嘛，揸咗好大段路啊！哇！黐孖筋㗎，呢度最後8公里係爛路嚟嘅。早晨啊！今日係我哋 Kelowna 行程嘅第2日啊！我哋嚟咗呢個 Myra Station 嘅Canyon 嗰個 trail 嗰度行下。咁呢，我哋而家呢應該都上咗幾高下嘅。我哋頭先揸車揸咗50分鐘喺 Airbnb 過嚟，跟住之後而家上到嚟呢度有個有好多人踩 mountain bike 啊，跟住呢，你望喺度嘅景呢，好高。好似上到嚟呢已經凍咗好幾度咁嘛，有大風啊！頭先喺樓下呢着短袖衫都還可以，依家上到嚟呢又凍又大風咁樣。不過你見啲人呢踩單車行山嗰啲呢都係着短袖衫，我哋暫時都唔係好夠 Canadian 住嘅。咁我哋今日呢個 trail 呢，佢成程呢好長㗎，可以行20幾公里嘅，但係我哋可能行中間一節仔啦。行一個見到嗰啲以前火車嗰啲 trail 嘅地方啦，跟住同埋有個 tunnel 仔可以睇下嘅。如果你哋中意踩單車都可以嚟呢度，因為喺 parking lot 嗰度呢就有得租單車噶啦。我哋就今日冇打算踩單車，就會行下咯。Hello。香港嗰啲郊野公園呢，就成日叫人啊，自己垃圾自己帶走啊，
唔好餵嗰啲野生動物。咁呢度都差唔多，不過呢度有一樣唔同呢，就係佢呢度寫住呢話呢個公園呢係有義工呢同佢一齊去 maintenance 㗎，咁啊就鼓勵大家呢，如果可以呢，就 donate 俾呢啲義工啦，可以繼續好好咁 maintain 呢個公園。呢度就有一個 donation box 已經 Myra Canyon Donations， 咁啊可以喺嗰度入錢啦。非常好啊！好啦，我哋入5蚊落去啦。好。好啦，落咗山之後呢，我哋呢就揸翻出去食 lunch。咁啊，Kelowna 好出名呢，就係呢啲酒莊啊。咁我哋就揀咗一間去食 lunch 咯。咁其中一個好出名，佢話佢係 organic 嘅 winery 呢，叫 Summer Hill。我哋就嚟咗呢度食 lunch 咯。我哋嗌咗一個今日嘅 house special 啊，係 pear lemonade， 入面係有酒嘅，不過我唔知咩酒，你頭先有冇聽到啊？好。有呢、個pear 嗰啲，好似係唔知咪打溶咗呢，有少少飲到佢嗰陣味，跟住有少少酒味，lemonade嘅味就唔係好出，係好味嘅。呢個係 salad， 跟住呢有個蝦嘅，跟住配一個麵包，跟住我呢個 pepperoni mushroom pizza， 最後係一個 beef burger。葡萄啊，嗰度係葡萄。好啦，我哋啱啱發現咗呢，我哋喺餐廳隔離呢嘅呢個欄杆呢，都有一棵葡萄啊！睇唔睇到啊？菩提好早。我哋呢就入咗個 wine shop 啦，咁呢個 winery 嘅 wine shop 咧，嗱有啲 sparkling 啦，有 rosé，有白酒啊，仲有啲冰酒嘅。哇！你睇啲冰酒，啲冰酒。啲人話呢度啲冰酒都好味㗎。其實啲人話呢啲冰酒好味㗎，啲冰酒應該甜到糖尿啊。係啦，跟住咧，如果大家嚟到咧，想試下咧，呢度都有 wine tasting 嘅，啊。咁啊，我哋就買支酒，買支 sparkling 翻去啦。參觀埋佢金字塔形狀嘅建築物呢，我哋就走咗啦。好，但我哋去咗一個museum啊，咁呢，有好多唔同嘅喺呢個 Okanagan 嘅地方嘅嗰啲動物嘅標本啊，係啦，哇！咁咧，佢哋話咧，因為全部嘅嘢都係真嘅標本嚟嘅嚇。咁哇，好犀利啊！佢哋好似整得好好啊！呢條片要拍俾我香港嘅朋友胡文傑睇啊，佢應該會好中意呢啲啊！真係呢啲標本整得會唔會太好啊？犀利啊！好啦，呢個呢就係 beaver 嗰個皮啊。佢話呢，以前呢嗰個 beaver 嗰個皮呢係用嚟整嗰啲帽㗎，所以就會狩獵嗰啲 beaver。我哋發現咗一樣嘢啊！有100幾年歷史嘅嗰間 Hudson Bay 最近執咗笠嗰間呢，嗱以前呢，好似係會話，好似係賣茶嘅。我老婆話佢有個呢個罐喺度啊。佢哋呢度呢，就話以前呢個 Kelowna 呢個城市咧，即係我哋而家呢個城市呢，就係出名呢，就種煙草整雪茄嘅。嗱呢啲就係煙草嗰啲葉啊，跟住呢，捲就整雪茄啊！哇，好似話好勁啊！每年呢出產80萬支雪茄。
喺呢個奇隆拿呢度呢個城市呢，有一個好大嘅湖啊。咁湖隔離有呢啲公園呢，可以坐喺度欣賞呢個好美麗嘅湖景呢，真係令我聯想起以前喺平洲嘅時候，真係日日望住個好靚嘅海，真係冇得頂啊！呢個城市。好啦，第3日朝頭早啦，要食個精神嘅早餐先得。司機揸車已經揸到好攰，今日要喺奇隆拿揸到去 Banff 啊！好啦，我哋依家呢，就係第3日嘅 road trip 啊。咁我哋去咗呢個奇隆拿嘅 Farmers Market 啊。咁呢個奇隆拿 Farmers Market 呢，係啊，呢個奇隆拿 Farmers Market。就唔係每一日都開嘅，咁啊大家要嚟嘅時候留意下，哇，好似好正咁樣。好啦，即刻入去睇下先。好靚啊！嗱，嗰度有芫茜啦，跟住呢個應該係雕啦，跟住呢個 parsley， 呢個唔知係乜嘢，呢個係鼠尾草，嗰個都唔識。呢個係咩啊？嗰個我哋種過嘅呢個。Oregon。係。哦，Oregano。呢個就係葱，蝦兒葱。呢個係 chive，呢個我中意食啊！我哋呢以前都有種過呢啲紅蘿蔔仔啊，但係我哋嗰啲種到一岩一忽，佢啲全部圓咕碌咁鬼靚嘅。呢度人潮湧湧啊！之前我哋喺 Port Moody 咧都有去咗一個 farmer market，不過嗰度咧細好多，可能行咗幾步已經差唔多行完啦，一個圈仔。呢度呢啲人都又多啦，又有啲狗狗啊，又有啲小朋友咁，好熱鬧。哇！呢度個花 market 真係大好多啊！行完一大條路之後，依家仲可以上嚟行第二條路啊！呢度好似係排隊買麵包啊！睇咗咁多間鋪呢，好似唔係好多話要排隊，但呢間係要排隊嘅麵包鋪啊，似乎真係有啲吸引力。啱啱發現咗一檔嘢呢，係有小雞雞喺度㗎，你可以donate，跟住呢，就唔知係咪摸下隻小雞雞啊！準備出嚟啦，小雞雞準備出嚟啦！哎！哇！喺佢手上啊，隻小雞雞見唔見到？哎呀，好啦，咁我哋呢個奇隆拿 Farmer Market 咧就行完啦。咁啊真係好大，好多唔同嘅嘢。咁啊係好值得嚟嘅。如果你咁啱嚟奇隆拿咧，咁我都建議你嚟。啱啱行完 Farmer Market，諗住翻去攞車嘅時候咧，見到地下有一塊銀杏葉，哇！係銀杏樹啊！佢秋天嘅時候就會好靚，成棵都係金色㗎啦，嗬。好啦，第3日我哋行完 Farmer Market 咧，就出發揸去 Banff 啦。奇隆拿咧真係一個好靚嘅城市，有啲唔捨得啊！下次一定會再翻嚟嘅，會翻嚟摘車厘子嚇，會喺呢個湖邊嘅公園嗰度繼續去曬下太陽，吸收下天地靈氣。好啦，下條片呢就睇下我哋去 Banff 嗰度有啲咩行程啦。下條片見啦，拜拜。